今日一班認識咗幾十年嘅老朋友聚會啊，去一間我哋以前都會成日幫襯嘅鋪頭。一開始嚟一個五福臨門大拼盤，裡面有叉燒、燒肉、滷水腸同埋鵝翼，仲有一啲涼拌海蜇。跟住就係蒜蓉粉絲蒸鮮包，蒸嘅時間啱啱好，相當軟滑。今次啲蝦唔係白灼，用龍仔同埋荷葉嚟到蒸。我覺得荷葉冇發揮好大嘅作用，不過用嚟裝飾都唔錯嘅。今日嘅魚係龍躉，一魚兩味。起咗嘅魚肉用嚟炒西蘭花，龍躉頭同埋魚腩就用豉汁嚟到蒸，再喺下面煎咗啲米線，米線吸收咗啲味道，都幾好味㗎。個湯係牛肝菌海螺燉雞湯，啖湯相當清甜㗎。個雞係葱油桂花雞，蔬菜就係杞子雲耳浸時蔬，主食係龍仔粗糧荷葉飯。呢個飯就真係有荷葉嘅香味啦。最後嚟多個陳皮紅豆沙，一班朋友重提幾十年前嘅樂事，傾到唔捨得散席啊！